好想話俾你聽，我呢個係冇所謂罐頭添，呢個芋頭勁味芋頭芝士蛋糕喎。哇！呢個真係超得，唔係講笑。係啊，但係嗰個可唔可以食一啖啊？邊間啊？我可以幫你嘅張姨，我仲有 quota。係我將所有嘢對俾阿營養師食先。好啦，咁啊喺1月9號嘅晚上啦，歡迎大家冇錯，一個人好生活啦吓，咁啊真係㗎。有時我自己都會中意咧買一啲好味嘅嘢吓，你中意同朋友分享又得。有時自己咧唔知點解咧，都會想靜雞雞或者係靜靜地享受一個食物，好似好開心咁樣。唔知可能覺得係一個自肥嘅原因吓。咁啊，一個人好生活都係要善待自己啦。當然啦，如果你知道自己喂真係冇晒 quota 就唔好夾硬嚟啦吓。如果你真係中意嘅話咧，可能要配搭啦。例如話，我都係中意食嘢嘅人，咁咪做啲運動咯，幫自己可以有增加多啲 quota 啦。呢個係張心成日都講嘅，係咪？咁喺我哋嘅直播室裏邊呢，有張心中醫師同埋有營養師嘅 Sherry 喺度。每個禮拜咧都會就住體重方面同大家傾下偈。點解我哋成日都講體重咁緊要啦？體重當你真係過重嘅話，你見到有好多喺都市裏邊呢，都係好多問題會產生啦。咩高血壓啦、膽固醇過高，當然瘦嘅人都會有嚇。咁啊，亦都會有好多個疾病啦。咁如果你話喺過去呢幾個禮拜，我哋唔知點解咧，我哋都話，除咗原來過重嘅人之外，原來香港啲好多過瘦嘅人㗎。張心喺呢個部分，你哋見到好多啊。即係我哋上一集都講啦，其實過瘦嘅人呢，就往往呢就仲難處理嘅。咁但係我相信呢，所有嘅問題都有解決嘅方法嘅。最緊要係咪即係得起心肝想改變自己咯？不過我見到上個禮拜呢，如果你講開呢樣嘢呢，有位聽眾打嚟啦，有位小姐嚟嘅，佢就講到就話佢都成97年開始，唔知係咪工作壓力大定係咩啦，就開始一路瘦到而家講緊50零歲，瘦咗20磅。咁佢5尺1寸高但係得個80幾90磅。佢話佢好努力去增肥，但係一啲方法都冇，睇咗好多中醫。咁你覺得佢個問題嘅，但佢未見營養師，所以上個禮拜我哋就安排咗佢要見翻營養師，俾翻個專業嘅意見佢啦。你覺得佢唔係唔去求醫嘅喎，佢尋求咗好多幫助，睇中醫睇咗好多次，但係都好似冇咩進展咁嘅。其實因為身體一個機能嘅減退咧，即係個機能嘅，即係譬如話冇以前咁健康嘅狀況，其實佢唔係即係一朝一夕嘅事，佢好翻呢都係要有個過程嘅。譬如我哋就講緊啦，好似上個禮拜咁啊，呢個各位女士啦，咁佢第一件事就係首先佢有一個改變自己生活飲食嘅習慣嘅一個心態先啦。譬如我以後點樣食嘢，如果我真係要捱通宵嘅，咁我其實喺通宵嘅過程當中呢，我可能要喺大概呢3至4個鐘頭要補少少嘢食，補少少嘢食嘅。咁呢個一方面啦，咁第二方面嘅可能佢要增加佢自己呢個蛋白質嘅攝取量，同埋從而增加呢佢嗰個肌肉嗰個嘅比重啦，就做翻多少少運動啦。咁另外一樣嘢呢，就係講緊呢，就係適當去飲一啲中藥啦，去幫助呢佢嗰個脾胃嘅能力可以恢復啦。所以一定即係有啲嘢我哋係改變唔到，譬如我要翻夜晚工，我真係改變唔到嘅，我就要揾食噶嘛，係咪先？咁但係我哋可以盡量即係我哋話盡自己所有可以做到嘅嘢咧，去拯救佢嘅，明唔明啊？我想問 Sherry 咧，譬如我哋舉翻頭先嗰個例子咁樣啦，如果嗰個呢位聽眾咁，佢都好努力咁去增肥啦，但係都唔係好成功啊。佢雖然佢未見過營養師，所以佢呢個禮拜有機會去見下你，去再同你去傾下。但係實際上咧，你喺臨床上面呢，都遇到好多呢啲譬如減肥啊、增重嘅人，特別講話增重先啦。其實佢哋最難嘅地方係咩？因為我嚟講好難理解。你叫我食多啲 OK 嘅喎，係咯，我都會。如果你俾咗免死金牌我會去得好盡㗎，係啦。咁佢哋最難嘅係乜嘢咧？最令佢哋唔能夠成功嘅係咩咧？最難嘅就係你不斷咁叫佢食，而佢真係食唔到，即係佢食咗好多啦，覺得已經即係佢感覺上就可能佢少食多餐，或者佢每一餐都食得份量比較多，佢覺得自己消化唔到啊，頂住，咁就影響咗佢下一餐嘅胃口啊咁樣。咁譬如你作為營養師，咁如果個假設係咁嘅話，佢又驗晒嘢睇晒醫生咁，咁你仲覺得有啲咩可以幫到佢手啊？其實就幫佢選擇翻一啲易消化啲嘅食物啦。可唔可以舉啲例子嚟聽下？例如係咩？你見到佢哋好多時候揀嘅食物，你話唔夠易消化，有咩係仲易消化過佢哋而家食緊嘅嘢咧？譬如佢哋可能會食一啲好多嘅非水溶性纖維啦，咁呢啲咧係會比較難消化同埋會比較飽肚嘅。咁呢啲可以擺喺飯餐比較後少少嘅時間食咯。例如係咩啊？呢個係一啲蔬菜啦，譬如係啲菜心啊、菠菜啊嗰啲啦嚇。咁呢啲比較難消化嘅，咁可以咧係同飯餐一齊食，但係擺喺後期少少咯。同減肥好唔同啊，調翻轉係嘛？你見唔見到我兩隻眼睛，兩眼睛冚唪唥都係問號。你唔係
係啊，上次你同我講你帶邊度最好食晒啲菜。係啦，就調翻轉啦，因為呢個真係會令到你有一個飽肚嘅感覺啦。咁另外就係譬如可能肉類嗰啲咧，你都可以揀翻啲免治啊，即係佢已經預先係可能剁碎咗嘅，咁樣去消化各樣會好少少咯。係，即係令到佢能夠容易吸收。係啦，個目的都係。係啦，或者食一啲流質啲嘅食物咯，飲一啲譬如豆漿啊、奶啊嗰啲。乳酪啊，呢啲都會比較容易啲消化。其實咧，如果以你見嘅個案嚟講咧，即係你覺得譬如一個過輕嘅人，佢要增重，大概有幾耐時間？其實有一個合理嘅期望嘅，應該係話，即係譬如其實個個人唔同㗎，真係難講啲咯，即係要睇翻佢自己本身嗰個身體機能。係點解我咁樣問呢？因為我哋講減肥咁，我哋有個合理期望。譬如可能我哋話喺健康嘅減肥底下呢，一個禮拜你減到2磅都叫幾健康㗎。你諗下，一個禮拜減2磅，哇！一個月你已經減到8磅啦，係咪？再講多啲嘅時候，即係幾十磅計㗎嘛，可以係。咁但係點解減肥我哋講緊可以有嗰個比較所謂嘅基準，即係睇得到，但係反而增重話我一個月裏邊、一個禮拜裏邊可以增加幾多係咁難嘅呢？因為減肥呢，其實你係計翻你個能量嘅吸收同埋消耗嘅啫。你發覺你唔再即係瘦落去嘅時候，你增加你能量嘅消耗呢，都可以有機會減到磅。但係當你增肥嘅期間啦，你食嘅嘢，如果你真係吸收唔到、攞唔到嘅能量嘅話呢，呢啲係冇得計嘅。冇錯。頭先你講嗰樣嘢就係好似阿張心我哋呢2個禮拜講呢，就係一個增重同埋減肥嘅增重同埋減肥嘅朋友好唔同嘅地方呢，係同嗰個吸收嗰個部分裏邊呢，可能有啲即係唔同嘅關係喺當中。如果嗰啲要增重人，可能根本吸收唔到，佢食幾多都冇用。嗱，從中醫嚟睇呢，我哋以前好多集都講過呢個虛肥同實肥。咁啊，成日都講其實實肥係容易減嘅嚇，所謂實肥嘅意思，即係我再強調就係大部分嚟講，佢身體咧其實脂肪固然係多啦，咁啊，但係其實佢肌肉比例都多。咁其實喺呢一個狀況下咧，其實因為佢身體係原有一啲有啲脂肪啊，或者你啲肉喺你身體入邊，你有喺身體入邊要攞走佢咧，其實係相對容易嘅。但係當你虛肥嘅人咧，其實佢身體入邊咧反而係肌肉唔夠㗎嚇，而脂肪咧亦都係多嘅，又唔喐嘅。咁我哋成日都講，你 build up 一個肌肉咧，即係要增加一啲嘢喺你身體入邊咧，其實就難啲嘅。所以好多時候虛肥嘅病人呢，佢係真係要去減磅嘅時候，佢發覺有一段嘅時間呢，其實佢嘅磅呢係唔喐嘅。有啲人同我講話，醫生，我做咗3個月運動，我真係一啲都冇喐過。我話唔緊要啊，你冇喐，但係其實你呢係身體呢係增加緊肌肉，冇錯，增加緊肌肉，但係你嘅脂肪係開始減少緊，所以其實你嘅身體呢係一個質嘅改變。咁所以其實虛肥嘅人，佢減肥嘅過程呢，佢咪發覺咦，點解我冇落磅落得咁快啊，冇代謝咁快啊？咁其實你即係譬如你增重嘅病人一樣啫嘛，因為佢身體冇呢樣嘢，你要增加佢呢，其實係一個過程。係，同埋我記得有啲教練甚至乎講啦，如果佢真係要減肥嘅過程裏邊，佢係透過呢個負重訓練去做呢個動作嘅話呢，頭嗰2個月呢，甚至會肥咗啲添，因為你嘅肌肉會增加咗噶嘛。咁所以其實即係每一個人喺減肥嘅過程裏邊都會遇到一啲唔同類型嘅問題。咁但係我諗個決心好緊要啦，即係如果你真係的起心肝要做嘅話呢，咁要揾翻一啲專業人士去幫自己。因為好多朋友成日都同我講就話，我都唔係冇做啊，我成日都好努力噶。咁但係我成日都問，咁你有冇見過營養師啊？咁你有冇揾翻個教練啊？或者你有冇揾翻個？如果你真係想調理身體，有冇揾翻個中醫師真係去處理，又唔係自己做翻自己中醫嘅角色啊？咁好多人呢都係紙上談兵嘅嚇。咁所以無論你增重又好，或者想減肥都好啊。如果喺長期嚟講呢，呢個係你一個好大嘅困擾，覺得成日都唔成功，反反覆覆嘅話呢，希望我哋喺每個禮拜呢一個健康管理學堂裏邊可以幫到你嚇。咁啊，如果有任何呢方面嘅問題，歡迎你打我哋電話熱線1834204嘅。咁我哋會安排翻營養師去見翻你，究竟你想增重或者你減肥遇到啲咩問題，喺餐單上面呢會提供翻一個專業意見。上個禮拜呢，我哋講開淮山，咦？今個禮拜我哋都講另一種中藥材喎。今個禮拜講邊個藥材啊？講北芪，亦都叫做黃芪啦。OK， 咦？北芪點解唔見佢嘅 friend 啊？黨參嘅，遲啲啦，就快見到佢噶啦。我應該翻嚟就講下北芪啦。1834204，一個人好生活。